我讀個 number FB300M。喺淘寶喺閒魚買嘅二手嚟嘅，咁佢原價應該係6000幾到啦，係啦，即係佢係二都係玫瑰木嚟嘅，咁所以佢就會清脆啲。咁頭先我支煙用緊西班嘅嗰隻鹽 EXP 1.1㗎啦，咁當然佢有 EXP 1.1同埋1.2啦。我哋就跌翻落一支夾板吉他啦，呢支就 Morris W50，就係西家當時送俾契納嗰支啦。咁佢攞咗出去 tune 過。
嗱，咁呢一支咧係叫做夾板吉他嚟嘅啫。咁佢嘅弦咧係我哋用咗 E-Speed 㗎，呢個咩？即係佢原裝弦弦6蚊雞弦。嚇6蚊。6蚊雞弦。因為我哋即係從叫做比拼裏邊咧，一定要理解本身木佢個吉他啦，同佢個弦佢本身係值幾多錢啦。咁有啲就佢會，你見而家呢啲釘咧係白色嘅，咁就典型嘅呢叫做咩釘？膠釘啊，即係咁膠釘啦。有啲就會落咗補品嘅，就會落咗啲黑色可菠蘿木啊，或者玫瑰木嘅釘，去加強翻佢嘅低音理解。所以而家佢呢一支咧，西巴先嘗試幫你分析啦，就6蚊雞嘅弦，佢唔夠實，即係個低音咧，佢唔係好夠實嘅。但係因為佢又係本身玫瑰木嘅夾板嚟啫，就唔係實木嚟嘅，所以佢就冇加百列咁響。落直到09就係西媽嗰支。咁快攞西媽嗰支出嚟。呢一支就係人哋喺間廠揀到最靚聲嗰支，並且佢一路彈幫緊支吉他開聲，咁就680蚊。咁佢嘅弦都係佢本身原裝弦咯。已經有分別啦，已經680蚊已經贏咗加百列啦。先俾咗分先，咁跟住再叫終結。
俾啲意見啦。佢而家呢隻弦係佢原裝弦，原裝跟過嚟。係啦，咁都係即係原裝弦，咁個形狀，因為另外一個你要理解咧，佢個筒形啊。咁一般嚟講，我哋頭先試除咗加百列之外，主要係 D 筒嚟嘅，即係就係 Martin 嗰啲佢創嘅一種即係吉他形狀啦。咁而家呢隻叫 GA 咧就係原理上就 Taylor 創作嘅。咁因為由 D 筒，咁另外一隻叫做葫蘆形嘅細葫蘆咧，嗰隻叫做 OM 型。咁Martin 都有 OM。咁 Taylor 自己叫設計咗呢種 GA 形狀咧，就將個底咧加大咗，咁就會多咗啲低音。咁 OM 咧，佢啲聲就會似好點綴嘅，即係佢好輕巧嘅啲聲，佢冇咁豐富嘅。咁所以佢好適合做嗰啲咧，好似即係叫做鳥語花香，有啲雀仔喺度叮叮叮叮喺度飛嚟飛去，或者花叢中有啲蜜蜂喺度，即係點綴下。佢係一種點綴聲，就唔似 D 筒咧咁厚、咁豐富。咁 GA 咧，佢有咩特別啊？你鍾傑講下。所以特登攞個高部。冇反事。咁 D 筒就係後聲底嘅，咁點講？反應好快嘅，即係低音反應好快。咁如果 GA 嘅話咧，咁其實佢嗰個音域咧就係佢集中喺想嘗試多啲高音添嘅。咁因為佢個口嗰個底咧，其實佢扮嗰個係珍寶 size 嗰隻，咁變咗個聲音即係有隻叫 Gibson 嘅品牌咧，又係同 Martin 咧叮當碼頭咁出名嘅。即係 Martin 已經出名啦，有一隻叫 Gibson 嘅吉他咧，就叫 Jumbo 型，即係 Jungle 或者 Jumbo 啦。佢就開闊啲嘅俾佢，咁但係佢 GA 咧就冇佢咁闊，略收翻少少咯。咁個音量就係啦，咁啊佢做翻個音量會大翻聲啲咯。咁佢特性就係通常都係歐指啊，或者佢哋中意 fingerstyle 嗰啲嘅。咁但係就如果掃 chord 咧，就係中型，即係唔係咁掃，但係中型嗰個音量。特性就係呢個。10就係我稱為叫秒殺店啦。咁呢支係玫瑰木實木吉他嚟嘅，係咪？咁就價錢咧？價錢係699。699。原本已經有 double pick up。係啦，佢699仲加咗個 double pick up 入邊。喺嗰個窿嗰度。哦，即係喺個窿嗰度嘅呢啲 pick up，即係699加埋個 pick up 喎，係嘛？咁所以就你減咗個 pick up 價錢，咁你理解大幾多錢啦？咁就試下嗱，佢一個實木吉他，唔係夾板吉他，咁就佢嘅弦就佢本身嘅弦啦，應該都有6蚊弦啦。呢就係秒殺店啦，俾嘅680蚊啊，記住。699。699嘅包埋 pick up。包埋 pick up 咁樣咯。
他唯一呢支暫時試咁多，我聽到甜嘅聲。啊，唯一呢支咁W50就係純木玫瑰木嗰啲後聲，你覺得好有低音包住你個感覺。呢支就低音就唔係冇，但係就甜聲會出咗嚟。即係佢講甜聲咧，就嗰種低音。你見咧西巴彈個低音咧，佢俾翻咗個低音我，即係佢呢支嗱，佢都仲係用緊6蚊弦嚟嘅啫，明白？即係佢其實係有 potential 咧換一套 ESP 嘅弦咧，佢個低音係咁多支當中最後嘅，即係好普通啲數，佢係會佢本身呢個係 D 筒嚟㗎 D 筒嚟㗎。係啦，佢就會俾咗個低音我。佢係有呢種厚嘅聲咧，即係你要製造佢豐富厚實咧，佢呢支吉他俾到，明白？佢反而 W50咧就再要用啲力，咁但係就叫做西班牙嗰支天使之劍咧，佢係 GA 嘅，所以咧佢係多一啲 Taylor 味嘅，所以 Taylor 同 Martin 吉他係兩種 style 嘅。呢個 D 筒咧就典型。D 筒吉他咧，佢好似一個交響樂團咧，佢可以即係叫做低音又有大提琴，低音大提琴，即係嗰種低音又有，明白？咁啊去到叮叮聲、小提琴聲，對小提琴好輕拉緊嘅聲，佢又俾到你，即係呢個就係 D 筒先有嘅特色。但係 GA 咧，即係 Taylor 聲咧，佢好開揚、好開心。你頭先見西巴呢首。我一聲佢都好開心，演繹得好爽朗啊！即係會扎扎跳嗰種。我一聲個每日加爾卡嗰種，佢就冇咁多咧沉思嘅空間嘅，明白？咁而佢呢一種咧，就係鍾傑講緊嗰種甜聲咧，就係佢，明白？即係佢有佢本身一個低音容易有嘅，但係你要分到低音同文喎。明白？有啲吉他好文嘅，又唔好話佢有低音，佢文啫，明白？但係佢咧，佢低音咧，佢係出到嚟。咁所以當我嘗試俾啲力佢可以俾到個低音嘅力量反應。所以佢個低音咧，佢會俾到，但因為佢6蚊弦咧，去到中間呢堆弦咧，佢就有少少慘啦，佢就唔係好清晰到啦，咁所以就你哋唔好咁改個分數話，俾你偷偷地聽完就改，因為我想訓練你耳仔，你聽唔聽到嗰個音色，係咪？咁所以咧，就好似鍾傑所講咧，試咗咁多支咧，反而佢係一個好甜，即係好全面嘅聲，即係一個 D 筒裏邊咧，就雖然6蚊弦，但係佢可能要有低音有低音，有中音有中音，有啲高音弦咧，佢又有高音弦嚟㗎。咁一陣我再會比嘅，即係可能攞佢再同 W50比，我就用另一種演繹，究竟佢有冇機會又會贏？咁呢支可以 keep 住佢先，唔好落上。晴天掂咗先。係啦，呢支可能我未發揮到佢，反而要終結去發揮佢。咁呢支就叫做650蚊嘅玫瑰木心，就係、是、當中最暫時我攞咧最重。如果呢支西貓，哇好重，你摸下就知啦，明白？咁我未彈過佢啦。咁呢個係二手嘅，嗰、那個人即係叫做養住呢支吉他，然後。又唔知點解咁等錢使650蚊，急住要放咁樣。
沒止息，會着你。俾分先，好沉脹。即係因我分析點解，我分析俾你聽點解我頭先咁樣演繹，即係好終結，俾少少意見呢支結。我兩支 GA 比，我會要翻呢支。去咗。佢似乎係買嗰個人咧，就唔係我哋掃吉他嗰個，應該係我哋手指彈。因為佢手指彈咧或者細聲就會好清好靚，但係一掃咧就炒埋咗。咁但係都屬於好聽嘅，但係低音點講手指細力掃咧，低音同埋嗰個高音反應好足夠嘅，你覺得好想聽嘅，但係一掃咧就會散同埋係。咦？點解俾唔翻頭先啲效果啊？哦，即係佢話如果兩支 G 即係天使之劍，即係西巴之同佢比嗱，咁樣咁你俾咗分啦，西巴先分析啦。其實因為咧，佢而家呢就係銅弦嚟嘅。而家我哋一路試幾隻弦咧，都係嗰啲叫做玫瑰金嗰隻弦，係嘛？就點解西巴會跟一路揀弦咧，就唔用黃銅色嘅弦，就用晒玫瑰金嘅弦，即係玫瑰銅色嗰種弦咧。因為就係佢會亂啲嘅，明白？咁但係點解西巴亦會咁樣演繹咧？就係點解你會成日見到我彈吉他會咁豐富嘅，係咪？就因為本身咧，就係西巴有種掃法，同埋本身嗰支吉他鼻度，明白？咁而家呢一支吉他咧，你見我一掃咧，佢會炒嘅，明白？但係就係嗰種炒聲咧，就會令到喺一支吉他當中咧，佢多咗件樂器。但係咧，其他吉他俾唔到，即係呢支唯有呢支吉他咧，佢可以俾到咧，佢嘅結構底下咧，佢俾多咗件樂器，就係個 crash。佢一路有個 crash 聲，即係西巴去一路掃嘅時候，佢多咗個 crash，明白？咁呢個就係原來同一支吉他都係叫做玫瑰木神嘅。原來呢支吉他佢嘅結構裏邊嘅音量，佢嘅骨架咧，佢可以令到佢咧就多咗啲嘢係 W56嘅，明白？咁所以就想佢自帶，因為你要理解咧，唔可以單憑呢種音色嘅，明白？因為佢用緊咩弦我又唔知，明白？但係佢覺得可能對於個大陸人650蚊讓出去，佢會覺得我買 pack 10蚊嘅弦或者6蚊嘅弦其實好夠㗎咯喎，明白？佢唔會捨得買支30幾蚊嘅一 pack 嘅弦，然後裝落佢呢支吉他，所以具體我唔知佢用緊乜嘢弦，明白？但我就即係以一個叫做盲測，就我唔知佢乜嘢，我去彈，佢咁俾到啲咩我咧，咁我就要一路試，就發覺佢呢支吉他咧就唔炒喎，明白？即係我就發覺掃下，佢有種好開，即係啲筒，即係呢個 GA 啦，GA 得嚟咧，佢啲聲係齊喎，咁我就試佢啦，我試下暴力對待佢啦，明白？咁我就發覺暴力對待佢，佢多咗個 crash 聲，咁就試翻啲成熱啦，就用翻願我一生過每日。
如果你攞3000蚊人民幣去買吉他嘅話咧，我覺得起碼就要買呢一個級數，即係佢。即係佢有低音，即係佢應該一支玫瑰木全實木嘅吉他應該有嘅低音。但係留意，因為佢係 D 筒，所以佢冇 GA 嗰種好爽，即係明白佢。G.A. 咧，你聽 T4 之劍咧，同埋頭先個支 G.A. 咧，佢會多數嘅時候咧，佢爽啲嘅，係嘛？即係開心啲嘅。即係就唔係西遊劈嚟嘅，但係咧佢似西遊劈嗰種咧，我轉咗呢塊劈咧，佢就會嘗試補救咗佢唔夠爽嗰種聲。嗱，我先俾大家聽下。因為我想演一種比較溫柔少少、沉思啲就，所以就反而佢唔會突然間好似 G.A. 咧，突然間好開心，求人誠實惡你，即係你好似精得美嗰種好開心、好雀躍。咁 G.A. 佢就容易有呢個問題，佢做唔到一種好你想好恬靜嘅沉思咧 ，G.A. 就佢冇咗呢種聲。D 筒嘅聲啦，我轉呢塊劈啦。即係你要發覺佢爽啲嘅喎，呢即係佢多咗啲叮叮叮叮叮叮叮。但係呢個如果我用紅色的咧，都密啲嘅。而家呢塊劈咧，咁所以點解通常我要有2-3塊劈喺呢度咧去補救？即係作唔同嘅調節啦，咁所以嗱而家呢塊劈咧，佢又唔同嘅。佢呢個咧，佢就冇咁密，但係佢佢多咗個 power 喺度，留意佢個力同埋低音咧會多啲嘅。塊劈啫喎，係嘛？幾蚊雞個劈啫喎。但係如果我即係佢呢塊劈嘅特性咧，我想佢比較 power 啲，即係求能誠實，我係一種好決心，我要求能誠實愛你。咁我用呢塊劈去演繹咧，佢就可以俾到呢種力喎。但係如果我用呢塊劈咧，你又覺得西巴使唔使咁暴力咁樣？嗰種力啊，係嘛？都係哇！西巴已經好力大彈咧，即係已經，即係佢又去唔到嗰種力嘅聲出到嚟，明白？但係佢係爽嘅，明白？即係你見西巴數咧，
佢啲弦音啊啲要有個反應，佢俾到你喎，但佢去唔到嗰種力出嚟。但係如果我用呢塊紅色 pick 咧，佢可以有個力，但係咧佢就冇咗一種即係點講咧，陽光啲，好爽，即係有少少好似捱嗰種咯。係可以求人誠實愛你，但係佢冇咗一種好陽光嘅，即係我要有決斷心去愛神，但亦要唔消極，你有一種好爽朗，即係好有朝氣地彈唱慢啊！佢又可以呢塊筆佢俾到呢隻聲嚟嘅。信佢就憑信心買佢啦，係咪？咁呢支叫做傳單嚟嘅問題。係真係傳單。我知，西班牙冊。好，我信你。同埋本身啲人生嗰首，我就換咗 XP。哇！嗱，佢而家呢一隻咧就櫻花有啲櫻花貝殼啦，即係同睇落嗰支都係一啲櫻花貝。我哋換咗 USB 30幾蚊嘅。佢都仲係白色塑膠的。3支 GA 比呢支就都係爭少少嘅感覺，都係頭先第一支試嗰支住。天使之劍西班牙支最好聽，都係西班牙支最好聽。佢嗰個特別位就係佢低音其實反應都好，即係有好多音都反應好足嘅，但係佢有一個木箱聲咧唔散，即係有啲嘢喺混喺個箱裏邊唔散。咁唔知個係咪個賣家有啲知道先天問題，所以要拍片。咁識啦，講少少啦。嗱，佢而家呢支嚟講，佢俾嘅聲係唔會木聲嚟，佢唔係桃花心聲嚟，即係佢呢種聲咧係桃花心俾唔到，即係 Tata 嗰啲咧Yamaha咧，你通常而家通你買咧都係桃花心木吉他嚟，佢俾唔到而家呢一種咧好爽朗嘅聲，即係爽朗意思，因為佢 GA 啊嘛，所以佢係一種爽朗嘅聲。
佢都俾咗個反應。嗱呢一支咧係咩嚟㗎1680嗰支。哦，呢一支係1680嚟嘅。佢嗰幾個窿，佢話頭幾支先有開，係咩之後嗰啲都冇。咁衰嘅佢。哦嗱，留意佢咁多支佢最貴㗎啦。頭先你又聽緊600幾蚊吉他，咁呢支咧係玫瑰實木1680。咁究竟佢值唔值1680咧？我都未彈過。因為未開聲。係啊，好，張傑俾少少意見。咁多呢支就咁多支吉他未開聲，咁就點講啊？細力未開聲即就係佢係新吉他、新木，就佢即係如果佢吉他士多咧，佢幫你做一輪操作咧，所以幫佢開聲嘅。咁嗰度又要俾300蚊至500蚊，即係自相稅嘅。咁佢如果細力嘅話，低音唔係嗰個低中高音都好足嘅。咁好聽程度咧，真係未開聲。咁好有潛質。咁如果大力咧，就暫時佢係唔適合。即係如果以而家嚟計就唔適合。佢係啊，如果潛質就可以好多嘅，因為佢不過我諗佢應該係抄緊另一個款，咁就 GA 再啲 modify 咗。咁嗰隻款嘅吉他我未聽過聲。咁如果純翻似 GA 咧，咁佢又好似再多咗啲聲，係有啲乜可以咁樣嘅聲嗰個感覺。咁啊，佢未發展晒，所以就暫時聽到咁嘅聲。呢支係唯一支西巴聽完之後我要，即係唔係送嘅嚟㗎。咁當然啦，我要預期佢會開埋嗰啲窿啦。呢支咧就係佢其實係可以有低音有力量嘅，即係好厚。但係咧佢未開聲，成支吉他咧佢未發揮到佢個 potential。咁所以佢係要再，但係呢支吉他就冇辦法，即係1280可以拍板嗰間廠嚟。咁但係嗰支俾人買咗啦，咁所以佢就話得翻呢一支，得翻一支啫，你買多支都冇。咁鍾傑你自己想試邊支都得嘅。順翻市場會好啲啊？冇所謂啊，其實有啲就唔使試嘅，即係叫做智新呢支啦。其實智新呢支要再用少少力，鍾傑哥哥你請佢食飯咯，佢幫你。細個請得多，而家到你會多。即係呢支要救佢嘅，
但係要落啲補品咁啊，究竟換釘啊定係點？佢唔夠硬淨啲聲，咁所以佢要用啲手段咧令佢硬淨啲嘅。咁就下個禮拜再同嗰啲歌手過招，再精彩啲。咁我哋今晚教完吉他先出嚟食。純粹而家我玩嘅 Chord Cycle 試緊嗰啲我想要嘅聲。佢年份夠咧，絕對開晒聲。咁呢個就係佢點解你哋攞支 W50、W60去出去咧？人哋哇好好聲，因為正常吉他唔會呢一支開晒聲，哇好爽朗，乜聲都有。咁人哋你繼續試啊！咁呢一支咧就係嗰個西班就嗰個人一彈，哇聽咗10秒我哋話得成教女士都唔使試落去。但係呢個就係好暴力對待佢咧，就會炒埋一啲即係嘅嗰一支啦。佢都好多補品。係啊，所以我話650蚊，我聽10秒夠啦。好多補品喎。佢有咩補品？你解釋下。骨嚟。呢嚿骨咧唔係膠嚟嘅，佢真係攞咗嚿牛骨。呢個都係應該骨嚟嘅。係啦，明白。咁同埋嗰啲釘。釘嘅應該夾開嚟。釘就膠嚟。但係呢兩個補品已經爭好遠。係啊，即係平時咧，佢應該係嚿膠嚟嘅，但佢換咗嚿骨咯。一聽650蚊得啦，你聽到好爽，但係就佢唔可呢支吉他唔可以無理取鬧。唔打你講。試一試佢好似有啲嘢。用不少。主要佢可能突然間呢一格高咗，咁撳呢度咧就會撞，有啲嘢撞咗。
音。救過佢。你可以今晚攞翻去食救下佢啊！佢呢支成棵就係櫻花。有少少似夾板，好輕。基本上你點樣去分佢玫瑰木啦？佢玫瑰木嘅紋咧係好清晰係紋嘅，但有啲咧係紋得嚟有啲點點嘅，嗰啲咧通常就奧梵高木咁，即係 MD4咧就係嗰種木啦。佢會逼近似玫瑰木，但係佢就雖會有啲一點點嘅，但係佢冇線嘅。成支吉他油黑咗嘅，油到咁深色嘅，但係冇線嘅。咁佢話俾你聽，玫瑰木嗰支通常桃花心油黑咗佢嘅。咁所以中見有時一啲吉他我俾佢睇咧，佢哇黑到咧，佢話如果靚木點解要油黑佢咧？點解你靚木梗係俾人睇下啲木紋靚㗎嘛？咁嗰啲通常都係假嘅。咁第二咧就係、如果佢係實木咧，原理上呢度有木紋啦。你呢度望落去個木紋咧，應該係對稱，因為佢同一塊板嚟嘅，係嘛？就應該佢如果印到玫瑰木咧，啲木紋就應該係齊啲、平衡線啲嘅。咁但係如果佢係印尼木啊，或者係巴西玫瑰木咧，就不規則嘅，係嘛？咁所以如果佢本身係你見呢度啲木紋線咧好平衡㗎嘛，咁你望呢度平衡線，呢度又平衡線，就點解裏邊疏啷啷咁？你知夾板嚟嘅。就係漢堡包啦，佢面頭嗰個底包同中間就夾咗啲免治牛肉。咁睇顏色嘅，咁佢地教咧就係玫瑰木咧就會似你望落去咧係唔同級數嘅朱古力顏色嘅，即係35、65、75、95、95呢啲都係睇到個顏色嘅。咁就第二咧，如果靚嘅玫瑰木係直頭係平衡線嘅。咁就有級數分，即刻分到。咁佢同埋咧，如果呢啲叫做，我又唔知係2A 定3A，咁應該起碼都似係近乎2A 嗰啲。咁就你出去出邊睇啦 Takami 嗰啲P5嗰啲咧，即係應該係大約9000幾嘅。咁其實就係呢啲。咁但係你話Martin嗰啲18啊 D18啊，或者再D28啊41啊45。佢35嗰啲先啦，因為嗰啲 D18咧就應該大約差唔多2萬，咁 D28咧就2萬幾，但係木紋咧就會見到佢咧啲顏色係實在啲嘅。咁你見呢個咧，呢個就好典型嘅，你見到玫瑰木喎，咁樣一分就冇呢隻咧，你就當係入門少少咯。咁同埋佢有唔同產地嘅，咁唔同產地或者種出嚟嘅地方咧就有唔同顏色咯。咁
一類咧就未必屬於印度嗰隻嘅。咁其實佢嗰隻木咧可以種喺好多地方嘅，咁只不過佢唔同地方氣候咧，就導致佢啲顏色咧有少少唔同。即係呢支啊睇落嗰支加百列啊，係啦，所以即係已經叫賣，即係叫做當時2018、2019年咧，大陸已經夠本錢咧去買啲靚啲嘅木做加百列，咁只不過佢做琴嘅技術又冇咁高超咧，即係佢就攞咗啲好少少嘅木，佢又發唔發揮到咧？似嘅，咁同埋咧，如果越靚嗰啲紋咧就越細同密咯。但係咧，如果以而家2008年之後買到嘅吉他，全部都類似呢隻，因為一來種出嚟嘅年份已經多，即係斬得到。咁但係如果越舊嘅咧，就係啲紋係再細緻啲嘅，咁啊靚啲。即係佢啲紋平衡線，即係呢啲紋就會再細緻啲嘅，係咪咩意思？係啊，細緻啲嘅。咁你望落咧，如果係好直咧，咁嗰棵樹應該係有翻咁上下年齡。咁啊，即係好嘢嚟嘅。即係呢個就680蚊吉他嚟嘅。嗱咁，其實呢支吉他咧，暫時佢未開聲，唔可以已經出到個想要嘅聲。係啊，但係咧，我演繹俾你聽，你先發覺，原來呢支。呢個就Morris吉他，佢可以做到，即係嗰個反應，即係嗱，你會想象啦，嗰啲一擊王暴力對待佢已經發脾氣，掉晒啲碗，叮叮卡啦聲嗰啲乜都有。但係你發覺即係 W50，即係 Morris 咧，佢喺暴力底下咧，佢冇發脾氣嘅喎，佢要俾到你嘅聲咧，佢會俾到你，明白？